too much. Talk, got so annoying. We couldn't talk shit. 喂，翻嚟咁多爹，我係豆腐。我係蝦華。我哋今日嘅 topic 咧就係想講下女仔係咪應該要富養，係啦。咁同埋最近咧，我哋碌呢個 Instagram 都好啦，小紅書都好啦，各大嘅 social media 咧都好似討論緊女仔係咪要富養。咁蝦華，你覺得女仔應唔應該要富養？我係覺得應該要富養嘅。嗯哼。個原因係即係起碼係你屋企由細就已經係俾好多錢你去見識下，即係無論係咩都掂下咁，可能話學樂器啊，去旅行啊咁樣呢啲。個原因就係大個咗唔會俾男仔啦，即係我唔想講返咁衰啦，但係即係男仔或者係即係唔會俾佢可能係啦，俾男人或者女人啦，唔知噶嘛，係咪先？而家嘅世代係啦，咁去呃咯，即係唔係話呃嘅，但係可能係一啲好少嘅嘢，跟住會令到嗰個女仔覺得我從來都未有見過呢啲咁嘅嘢，好似好新奇。係啦，跟住就咁容易去落坑咯。上咗賊船。係我好認同女仔係要富養，無論係呢個精神層面上啦，定係呢個物質層面上，即係主要同蝦華講嘅嘢一樣，都係女仔應該要開闊多啲眼界，係啦，即係唔好咁容易俾人氹到上賊船。咁蝦華，你覺得一個屋企或者屋企人做啲咩先至會令到個女仔係被富養，令到佢冇咁容易俾人呃上賊船咯？除咗俾多啲錢佢學咩樂器啊嗰啲之外，我覺得係即係見世面，我覺得未必係一定點講呢？未必係一定要俾錢，即係唔一定話要去旅行或者乜嘢。係啊，即係你可能去識下，即係可能佢父母佢識唔同嘅人，帶佢出去唔同嘅人，同唔同嘅人傾偈，即係大人啊面係啦。咁你從嗰啲大人身上，你都可能會學到啲嘢，即係唔係話哇嗰個人可能佢做某某某公司嘅經理，或者某某某公司嘅老闆咁樣啦。Let's say，咁如果佢真係同佢傾偈，或者真係咁啱啦，即係咁多嘢咁講，即係唔係錢銀。咁啱，真係佢嘅屋企人係識呢啲嘅人嘅，帶佢去見世面或者同嗰啲人傾偈，我覺得係可以令到佢可以更加知道呢個社會點運作。呢個世界係啦，即係呢個社會其實你話係咪真係好勁咧？又唔係喎，可能係即係都係嗰句人外有人，天外有天咁樣啦。即係你唔一定話做個老細就哇發達，即係係啦，即係好似諗住就嫁咗俾個。即係可能未來啊嚇，我嫁咗俾個老細咁，我一定發達啊，或者點樣？即係起碼可以從有啲老一輩嘅人身上學到或者豐富自己人生經驗。係啊，OK，因為我咧就覺得富養嘅女仔咧，通常都係一個好有愛嘅 family 度長大嘅。即係佢哋嘅屋企人咧，係會好 support 佢哋，無論佢做啲咩事都好，都會 support 佢。咁梗係唔係講緊做一啲犯法嘅嘢啦。即係佢哋會好願意俾佢哋出去試唔同嘢。即係譬如話，假設係佢想去 gap 一年大學嘅出去做 working holiday 都好，想見識下個世界。咁好多 Asian 嘅 parents 佢哋都會唔中意噶嘛，都會覺得。點解你唔快啲讀完個大學，早啲出嚟做嘢？點解要 gap 一年出去咩做 working holiday？咁你又唔會賺錢啊，又可能會使錢啊咁樣噶嘛？咁但係富養嘅女仔屋企咧，我就覺得佢哋係會好無條件 support 佢哋咯，即係好似有一個與生俱來嘅
自信感。OK，我要做呢樣嘢，我就會去做，因為我知道我屋企人唔會反對，佢哋會支持我，同埋好似唔會怕撞板咯。佢哋係啊，即係佢哋好似有一種我人生就係要我自己主宰嘅感覺。我要闖人生闖出嚟嘅咁樣，即係而唔係好似普遍聽到嘅屋企咁樣要跟住啲父母嘅腳步行，即係跟住佢哋想法行，話咩？哎呀，你讀大學梗係要讀啲有前途嘅科啊，讀完之後唔知幾多歲就要去搵個人結婚啊、生仔啊嗰啲咁樣咯。係啊，有愛嘅家庭，我都覺得係嘅，即係一定佢係起碼嗰個家庭，我即係話佢有錢，即係未必有錢啦，但係佢係一定係算係中產或者係小康之家嘅人咯，係即係嘅家庭出世咯。因為個原因係，如果你即係貧窮屋企，或者佢真係點講呢？即係唔係話唔得，但係我覺得佢哋最主要諗嘅嘢就係點樣去脫離佢哋嘅貧窮嗰個線。即係咧，佢好難，即係嗰一代嘅父母啦，我就係話嗰一代嘅父母可能好難去諗到呢一樣嘢。即係佢會覺得你不如你讀咗啲書，咁你咪可以咯。咁但係如果你話好似啱先你咁樣講，話去 gap 一年，即係你唔返學一年，跟住你去做其他嘢，去見識個世界，佢哋會覺得點解你要做啲咁嘅嘢？你倒不如你讀好書，跟住之後你先再去啦，大把時間俾你去啦咁。係啊，即係覺得佢哋會咁樣諗法。揾咗夠錢，所有嘢都 settle 晒啦，跟住你咪可以大把時間去旅行咯。但係其實即係唔 make sense 噶嘛，即係你每個人18歲就係得一年，係咪先？咁你點樣去平衡，或者你點樣去決定你18歲拎嚟讀書啊，定係拎嚟去見識呢個世界咧？即係我只可以話佢哋未必可能係一個好，即係一個幸福嘅家庭，但係佢係一定係唔係話佢哋係好窮或者係點樣，即係總之就係佢嘅父母都算係開通嘅人，同埋佢亦都覺得其實讀書都未必一定可以即係出人頭地咯。反而你自己嘅即係你自己所見所聞，因為其實講真你。都係嗰句，讀萬卷書不如行百里路，即係你去見識過，同你喺書入邊讀到嘅其實好唔同。即係就好似我哋而家喺英國咁樣，即係可能我哋以前細個就係睇話咩哈利波特啊，即係或者睇咩福爾摩斯啊咁樣知，即係睇書咁樣，即係喺個小説啊或者咩其他唔同新聞啊，知道英國呢個地方。但係當你真係喺呢個地方嘅時候，你又會知道原來係有唔同。係啦。即係，但係呢啲嘢係書入邊，佢真係未必會話到俾你聽。係啊，即係真係要親身經歷過先。女仔富養，其實我覺得係好重要。我都覺真係，因為尤其是而家呢個社會啦，點講咧？即係我覺得女仔係真係要識多啲嘢，唔好俾人呃，係啊，真嘅，真嘅，唔好咁樣。我哋好似嗰啲警訊 podcast，唔好俾人呃。勁係啊，真係太多妹豬俾人呃。我呢個年紀可以講得吧？妹豬哇，好耐冇聽過呢個 terms。係啊，呢啲妹豬真係太容易俾人呃。可能係佢哋唔係話未見過世面，但係人生嘅歷練唔多。係啦，即係可能如果佢唔富養嘅話，佢就要用佢自己嘅人生去慢慢咁樣，即係。佢撞板唔係呢個問題，但係佢係猛咁撞板咯。你明我咩意思嘛？即係如果你係富養，你可能你細個就已經有呢一個咁樣嘅意識，咁佢唔需要大個嘅時候先嚟撞板。佢最多係細個嘅時候佢撞板，即係你要成長嘅時期你去成長，而唔係你應該要成為大人啦。喺另一方面去成長嘅時候，去碰翻呢一啲細個要會碰嘅板。係，同埋或者係身邊冇一啲有經驗嘅人，或者爹哋媽咪去話俾佢知，你做呢樣嘢會撞板咯。係。咁因為啦，我身邊咧都有啲富養嘅女仔 friend 咧，咁我留意到佢哋有個點咧，就係咧，佢哋
除咗同屋企人嘅關係好 close 好 friend 之外咧，就係佢哋好似唔係好需要戀愛呢樣嘢。係啊，即係佢哋會覺得我有朋友，我有屋企人，我有，因為我認識嘅富養嘅女仔啦嚇，佢哋都係獨生女嚟嘅，係啦，咁所以佢哋係耐得住寂寞嘅，係啦，佢哋 OK 成日自己一個去旅行啊，自己一個做嘢啊咁樣嘅。咁我覺得佢哋咧就同埋佢哋自己都講，佢話其實我又唔需要拍拖嘅，我要做嘅嘢，我有朋友幫，又同我去做，或者我自己可以做到。好似拍拖對佢哋嚟講唔係一個必需品咯。但係喺而家社會咧，好多妹豬啦嚇，就拍拖都好似變成必需品咁樣。我係需要一個男朋友陪我做任何嘢，好似相較之下，相比之下就好似富養嘅女仔係比較獨立啲，你同埋比較理性啲、理智啲，即係會衡量呢樣嘢個價值多啲咯。係啊，有錢就係呢一班人，發達就係呢班人啦。係可能係，同埋佢哋咧唔會好似其他女仔咁樣會好容易內耗啊、自卑啊，佢好似會容許自己有任何嘅錯誤發生喺自己身上咯。佢亦都會包容所有嘅錯誤，所有嘅唔好嘅嘢，佢唔會責怪自己，就會覺得哎呀都唔錯，都錯咗啦。OK，咁有去啦。即係但係你知啊，普遍嗰啲女仔都會，哎呀，如果我當初諗多啲，做多少少，咁我就唔會有呢個錯誤發生啦。咁樣即係佢哋喺遇到問題嘅時候，有兩種唔同嘅態度出咗嚟咯。我會覺得。我覺得你啱啱講話內耗呢樣嘢，我覺得即係除咗啱先講話富養，除咗係俾錢你去見識之外，另一樣嘢我覺得係真係你父母去 support 你。即係可能佢未必係真係話佢富養，但係起碼佢係會尊重小朋友嘅諗法。即係嗱，當然呢樣嘢唔係話一定係即係唔係所謂嘅富養啦，即係唔係真係有錢嘅富養啦。但係我覺得你係去唔好話男定女咯，係啊，但係 especially 我覺得係女仔咯。女仔喺呢個世界上係需要更加多嘅 support。因為我自己覺得而家嘅社會其實，因為始終男權社會喺呢一個世界上面存在咗好耐，係啦。咁而只不過女權即係叫做啱啱，我諗可能10年到，係啦，即係叫做話有女強人咁樣。但係其實俾女仔嘅嗰樣嘢都唔多，係啦。咁所以佢哋其實我覺得由細個開始就要培養即係女仔嘅自尊心，即係我覺得佢哋要訓練到佢哋嘅自尊心好強咯。係，即係你起碼話我有好似你啱先咁講，就係有一個咁樣嘅態度，就係唔需要內耗，即係做錯咗就諗方法點樣解決，係啦，即係唔好再話諗我做得錯呢樣嘢。係。因為如果唔係就真係俾太大自己咯，我覺得。但係通常呢啲女仔，我覺得佢哋屋企人都會精神上富養佢哋咯，即係會俾好多空間佢哋。係啊，同埋唔會咁多束縛咯。你知亞洲嘅父母係比較有啲似嗰啲叫咩直升機家長咁樣，要 control 佢哋嘅仔女，都要唔可以逃出我嘅五指山咁樣。手指罅。係啊，你嘅一舉一動都喺我嘅眼睛入邊。係啊。係，即係我覺得唔係淨係點講咧，即係唔係淨係話男女啦，OK，即係點講，即係唔係淨係女仔，我覺得男女佢都係咯，即係佢哋嗰啲就係直升機父母要控制你咁樣嗰啲啦。嗱，我覺得如果個直升機父母仲要安排埋佢，你幾多歲之前你就要結婚啊咁樣，絕對就好辛苦。就好似你生個小朋友出嚟，佢係冇自己意識，好似嗰個係你自己創造一個 AI 嘅感覺。係啊，因為我哋可能之後會開個 podcast 講女仔喺而家嘅社會入邊，我覺得可能係需要改善或者啲咩咁樣嘅嘢，大概有咁樣嘅標題。所以今日就略略大過，即係唔講咁樣，係唔講咁多。
因為我覺得好似會越講就會越係我哋成日就會係講下就會偏離咗我哋個題目，講咗其他嘢。咁但係嘅，我都係，總之就係我都係覺得需要富養。對於嗱，即係我可以就係分享，就係我屋企唔係一個富養女仔嘅家庭，係即係當然佢唔係話窮養，即係普普通通咁樣。係啦，當然佢唔係話窮養，但係只不過係普普通通咁樣。即係我諗我嘅嗰個人咧，即係我依個細個嘅時候咧，我就係啱先豆腐講嘅嗰啲，我會好盲目追求愛情嗰啲人，即係我會覺得愛情就係我嘅。即係嗰啲妹豬啦，我就係嗰啲妹豬啦。係啊，係，其實我就係嗰啲妹豬。係之前哈話都有講，佢係一個戀愛腦。係我係一個戀愛腦。由我諗13歲開始拍拖，真係好戀愛腦啊！大家聽到哇！戀愛腦，戀愛腦係啊，真係覺得好似13歲就有男朋友啦。唔係特登要有嘅，即係唔係我會覺得係點講咧，即係好似天跌落嚟，開咗個掣咁樣啦。有一個男朋友咧，跟住分咗手，可能隔好短時間，跟住空窗期就會有另一個男朋友，即係接受唔到空窗期。係啦，我覺得係咯，即係唔可以冇男朋友，難耐寂寞。係啦，難耐寂寞咩？寧缺勿濫，唔係你係寧濫勿缺，唔係我未去到咁，即係你係我認真嗱，即係我只可以咁樣講，雖然我 sorry。我好似講到你好差咁先，唔係我諗緊呢個 terms 啱唔啱形容你啫，係啦，我都好大個疑問，係啦。唔好意思，我咁樣黐你筋，我會幫你 cut 咗佢。你個黐你筋，冇人聽到你黐你筋。唔係，我未去到寧缺勿濫嘅，但係只不過係即係點講咧？即係我覺得我以前嘅人生目標就係覺得我應該要有一個男朋友去照顧我，因為我覺得屋企人冇人去照顧我，即係冇人去理我嘅感受，亦都冇人去尊重，即係冇話尊唔尊重咧，就只不過係冇俾空間我，係啦，即係可能同男朋友一齊嘅時候，你就會有一個可以係啦呼吸嘅空間。哇！你個屋企令到你吊頸都要唞下氣啊！咁即係耶穌真係有粒釘踩住啊！我連嗰粒釘都冇咁，真係咁講，真係咁講。係啊，即係釘十字架嘅時候，我就係嗰個。係咯，所以就我覺得我係嗰啲妹豬啦嚇。係啦，所以我就覺得，所以點解我會咁樣同大家講話，真係冇俾人呃。真係要富養。如果以你嘅經歷或者親身體驗嚟講，你會唔會覺得即係可能冇點樣被屋企人精神富養嘅話，喺愛情入邊會好容易患得患失啊，或者好冇自信，即係會有陣時諗哇，我好似配唔上呢個男仔，呢個男仔好優秀啊，即係會唔會有呢啲問題出現過？有嘅，但係我想話呢單嘢又係要喺下一個 topic 講嘅。唔好引我講啦！哎呀，好，即係都會有嘅，係啦，都有嘅，即係我就可以話係有嘅，即係總之就係我會覺得係如果你唔富養你嘅女仔啦，尤其是係啦，即係真係咯，好似你咁樣講，自尊心會受損，即係除咗旁人俾你嘅壓力，其實我覺得最大嘅壓力係嚟自於屋企人。同埋會令到你點樣睇你自己咯，係啦，即係其實會好唔清楚咯，即係只不過係人哋講咯。咁你自己當你係一個即係細個嘅時候，你其實你都唔認知自己係點，就係從旁人嘅口中聽到自己係點樣，係啦。但可能你會覺得其實我都唔係咁啫，但係好似好多人都咁樣同我講，咁其實我係咪有問題咧？咁樣，即係可唔可以咁樣講話？可能會喺愛情入邊就可能會係比較依賴對方，或者想喺對方身上拎到多啲存在感、認同感。我諗會，你話存在感又還好，但係我覺得會想即係索取多啲咯，即係會比起其他女仔啊，即係好 worse。我覺得我仲有好，其實好慘。做我男朋友就好慘，唔係冇呢個係以前嘅你已經係 past tense，好慘，即係可能
可能就係因為有呢個每個人原生家庭都唔一樣，可能就係原生家庭塑造到你嗰陣時由細個唔認知自己、唔了解自己嘅時候，就可能會喺另一半身上就會索取嘅嘢多啲咯。係啊，但係我只可以話點解我會贊成一定要富養，唔好俾男人壓榨嘅原因係，我覺得我之前嗰啲男朋友都係好差，即係唔係好差，但係好差，sorry。我諗你知呢男朋友受傷咗有幾慘咯，喂！唔好意思啊，黐你筋啊！係今日蝦話佢整咗牙，而家啱啱去補完隻牙，跟住之後佢而家半個嘴都係麻痹狀態。笑死！唔緊要，唔好介意。係啊，佢想講嘅係佢以前嘅男仔都有啲差，係即係唔即係可能細個啦，咁當然咁但係即係我曾經有遇過一啲自戀型人格嘅人，即係嘅男朋友嘅另一半。OK，咦？我哋上2集有講過，係啦，大概係咁啦，就係佢啦，係即係但係嗰陣時就會覺得拍住先咯，都冇壞嘅，即係都有個人去陪住你嘅咁樣。係即係咁樣嘅諗法，但係其實好似有個人愛好過冇人愛啊。係即係有個地方去唞氣，就算佢有少少濁啲空氣都 OK 嘅。濁啲空氣，好好比喻。即係可能有啲味咁樣，我都 OK 嘅，好過冇唞氣咯，係咯，好過冇。OK，大概係咁。同埋咧，我咪講話身邊嘅有女仔 friend 都係被富養嘅，因為我點樣講咧，佢又未去到好有錢嘅，但係咧佢屋企人嘅精神富養呢一 part 係俾得好足咯，即係就算佢喺物質上面，佢都唔會係全身要孭名牌啊，每日孭住個 Chanel 包包啊，佢都好樸素嘅，係啦，但係佢想要或者佢需要嘅嘢咧，應該話佢需要嘅嘢咧，佢屋企人都會俾佢，係啦，即係佢唔會好似我哋喺social media 睇到嗰啲炫富嘅女仔咁樣嘅，係啦，佢會有一種鬆弛感，係啊，同埋佢好似對對大部分嘅嘢咧都會有一種鈍感，係啊，而家成日話女仔係需要啲鈍感啊嘛。你有冇聽過？我有聽過，係啊，即係聾人同淡人，係啊，聾人同淡人呢個我哋又可以開一集嚟講。OK，點啊？即係而家錄 podcast 喺度諗題材，咁講下就有 topic 噶啦，係咪先？大家聽到啦，職場啊呢啲嘢。我哋唔好偏離個話題先，係咁，所以我咧會覺得。呢啲女仔佢哋嘅三觀係偏正啲嘅，係啊，正同埋正方正個正，唔係考撚正個正。所以同埋佢哋咧會俾人嘅感覺好似一張白紙咁樣，好清澈嘅水咁樣，即係好純啊！好似冇被社會荼毒嘅感覺咯，我唔識得點樣同你講。但係另一方面，可唔可以認識一下？但係另一方面咧，當佢遇到或者佢 sense 到有啲嘢，佢係即係跨越咗佢嘅界線之後咧，佢會識得保護自己。佢唔係唔識得保護自己，只不過可能。佢唔好似我哋其他人咁樣會諗好多，喂，呢個人咁樣講，其實佢唔係想串緊我啊，其實佢唔係想挖苦我啊，佢哋唔會咁樣嘅，或者有人做咗啲嘢，佢哋正常人會覺得，喂，佢唔係想害我㗎，咪想俾個 trap 係我踩㗎咁樣啦。但係佢唔會，佢會 OK 唔緊要，我幫到你就幫你啦。但係如果當件事係變到係 negative 嘅話咧，咁佢哋就會知道 OK，我就會 stop，我就會遠離呢個人，係啦，我就會佢個 alarm 就會響起。OK，呢個唔係一個啲咩好嘅人可以繼續咁樣對佢咯，係啊。咁其實我覺得即係我唔可以話佢哋好單純，
因為佢哋都識得保護自己，但係佢哋就係同其他嘅女仔好唔一樣咯，個感覺就係好唔緊要啦，冇所謂啦，幫你啦，OK 噶咁樣，即係唔會好似其他女仔咁多嘢煩啊！你明唔明？即係其實佢哋又要我幫你點解你自己唔做啊？即係嗰啲咧，有咁做嘅咩？有噶啲女仔係即係有啲女仔就係又要我幫你，喂啊！阿 Katie 又要我幫佢咯，即係嗰啲咧。我唔知你有冇遇到過啦，即係我有遇到過呢啲女仔，即係嗰啲即係又唔想得罪佢，但係又要背後講佢嗰啲咧，我就 no 係啊，所以有得揀，我會 prefer 同呢啲被人精神撫養過嘅女仔玩咯，佢哋簡單好多。咁你係點樣同我一齊做朋友嘅？咩啊？你係點同到我一齊做朋友嘅？我冇啊！我覺得我又因為我覺得做朋友其實好簡單咯。嗱，呢度扯遠少少先，OK？即係我會覺得，因為我咧對每個朋友都應該唔差吧，心係啦，應該都唔差啦，係啊。咁我覺得如果對方唔會俾我感覺到佢對我有好多目的性、企圖咁樣去認識我，同我繼續一齊玩嘅話，就算有啲咩問題都好，唔係啲咩大問題係解決唔到嘅，可以互相體諒、互相遷就，或者我同你講，你會 OK，我改啦，咁樣嘅，我覺得冇問題咯，就會可以 keep 住一齊玩咯。我唔會你嗰個人係窮啊、富啊點樣樣嘅，重點係佢唔好臭就得噶啦。上兩集唔好臭就得噶啦。即係我覺得做朋友最簡單就係真誠咯，係好翻嚟，我覺得係其實點講咧？富養嘅女仔佢哋可以容易 say no 啲。我識得拒絕人，即係拒絕人。即係因為我想話係因為佢哋眼界廣啊嘛。即係如果你富養嘅話，都好似我啱先講，如果佢真係可能同唔同嘅人啊，出去啊傾偈啊，或者係見嘅人好多啊，識嘅即係由細到大父母就係咁樣教你話，你去經歷下，去睇下呢啲嘢，或者去參與下咁樣，佢會容易知道 say no，因為佢好清楚佢自己需要乜嘢，唔需要乜嘢，即係好似人際關係呢樣嘢。即係可能佢可以容易少少去拒絕一啲所謂嘅 toxic relationship，即係無論係朋友又好啦，定係愛情又好，即係友情定愛情都好啦。係即係佢起碼佢係會知道，OK 呢樣嘢係其實對我係有傷害嘅，係我亦都唔想繼續陷入去。咁但係有可能冇俾人富養嘅人咧，佢就好容易會諗其實礙於可能我識咗佢幾耐啊，或者可能覺得其實佢咁樣都唔係即係點講咧，唔係特登嘅，或者係算啦，忍下啦，即係會俾好多理由去合理化佢。冇錯。咁跟住之後就可能隔好耐，即係可能已經係你自己都已經真係好唔舒服嘅時候咧，你先會去拒絕嗰個人。但係當你咁樣做嘅時候咧，嗰個人就會話嚇，點解你要拒絕我？即係反而更加落，早啲講，係咯，即係應該唔早啲講啦，咁樣。即係去到最後 last minute 先爆。係啦，所以就係咁。同埋你突然之間咁講，我諗起通常呢啲冇被精神撫養嘅人，女仔啦或者男仔啦，佢哋都係會好需要混入一個圈子入邊啊。即係佢哋會好想埋堆，佢好似即係唔好講佢有冇男女朋友另一半先，佢起碼佢唔可以冇咗朋友，佢唔可以佢接受唔到自己一個，自己一個食飯佢可能唔得嘅，自己行街佢可能唔得嘅，佢哋一定要係要群體活動，圍爐取暖，係即係佢哋係好需要，因為有依賴。係啦，甚至去到好 worst case 咁樣，佢係喺個圈子入邊俾人 bully 都好，佢哋都係 OK 接受，佢唔會有反抗，因為佢想埋對，想喺呢個圈子入邊生存咯。
咁其實即係如果咁樣講嘅話，俾人即係冇富養嘅女仔，好容易俾人做欺凌嘅對象噶喎。即係未必話欺凌嘅，但係係咯，但係真係好大部分如果咁樣講，佢就係為咗迎合人哋，係咯。係啊係啊，係咯，同埋佢做唔到自己咯，因為佢要迎合人哋喺呢個圈子入邊。即係佢討好型人㗎。係啊，討好型人㗎咯，係啊。我覺得會大機會變成呢啲咁樣人咯。咁樣佢哋嘅，即係佢哋嘅童年咧，會覺得好慘咯，因為你要不斷迎合人，去到好大個嘅時候，可能去到18、22歲先知道，哦，原來我係唔可以討好人哋嘅，討好人哋係冇用嘅，原來最係我自己辛苦嘅。甚至有啲人咧係唔知自己會係討好型人格咯，係要人哋話俾佢知，點解你要過得咁辛苦？點解你係一個即係你要不斷討好人哋嘅？係。即係後尾佢先會知，佢可能會我一直以嚟都係咁樣對我嘅朋友噶喎，咁樣咯。係。其實都係，真係我都覺得，即係可能好似好辛苦，即係咁聽落。係啊。咁所以我會覺得，即係我唔好理佢係物質上富養定係點啦，起碼精神上嘅富養係好重要咯，無論係男仔定女仔都好。咁女仔就最好有精神上富養啦，係啊，俾人呃咗隻豬咁點算？可能佢周圍去呃人哋豬咧，唔知啊，咁就係 player 啦。哇！唔知啊。主要我覺得點樣都好啦，即係唔係話你生個男仔出嚟唔需要富養，但係我覺得女仔喺而家呢個社會方面，即係唔好話而家呢個社會，我覺得係無論係古今到而家，其實女仔先係嗰個最需要富養嘅時候嚇，即係需要富養嘅嗰一個人種。係因為個原因就係即係話大部分嘅女仔佢哋嘅心思係叫做乜嘢？即係密簡單係啦，密啊！即係佢哋係諗嘢諗好多。即係佢會諗人哋，或者即係可能會，即係男仔唔係㗎嘛，好直接㗎嘛。我唔中意你，咪唔同你玩咯。咁我中意你，我講幾句我翻咁，即係咁樣咯。但係女仔就唔係，即係女仔就會好多考量咯。我覺得佢哋係，所以精神上嘅富養係需要啦。物質上嘅富養就係等佢之後可以嫁個好老公，或者當然你都可以揀。唔需要嫁任何人，你都唔可以唔需要依靠任何人。即係你當你嘅眼界夠廣闊嘅時候，你都覺得其實呢啲嘢我自己都做到啦，唔需要靠人。我只係需要靠我自己，係啦，唔需要靠人。係啦，即係我信我自己做到，係因為我覺得好多女仔而家嘅諗法就係我唔係好信我自己做到，即係佢哋好冇自信心啦，就係。咁所以如果當你嘅屋企富養你嘅時候，你就會有呢個自信心，會比較多咯。我會覺得，我唔係啲咁嘅人啦。我希望係啦。唔該，可唔可以有個人話俾我聽晒咪？我都你將來會係可能，我唔知，我都相信我哋多謝你 podcast channel 可以多啲人睇。多謝咁多位觀眾，多謝。係啊，我哋兩個都好希望我哋自己係成功嘅，可以。係，若煙，因為可以講下豆腐，你講下我哋大概我哋有啲乜嘢？我哋係咪多謝 fans， 多謝我哋嘅觀眾？冇，多謝大家呢幾個月嘅支持，最近係最近嘅支持係啦，因為小宇宙突然多咗人睇啦，同埋多咗人聽啦，突然間唔知係咪食中咗呢個流量密碼咧？唔知係咯，所以係咯，希望你會成功，希望我哋會成功啦，細細聲，希望你會成功啦。好啦，好，咁今集嘅時間應該都差不多了，咁總之都係一句。女仔係需要富養噶，唔好俾人呃咗隻豬啊！大眼識人啊！老母親啊，你對唔住，INFJ 係咁，啲老人家已經歷練滄桑翻嚟啦。我話俾大家聽，千祈唔好俾人呃咗隻豬啊！知唔知？
總之就係同今日嘅總結就係、其實佢都係啱先嗰句啦，無論男仔女仔都好。even 你屋企唔願意去撫養你，當你自己有能力嘅時候，撫養自己係啊，俾自己多啲嘅空間，唔好就係留喺一個工作嘅範圍。你想去做咩？你想去食咩？你想去體驗啲咩？識咩嘅人？勇敢去嘗試，因為你未嘗試過，你係唔會知道究竟自己會唔會成功。你未見識過，你都唔會清楚所有嘅嘢。係啦，睇書可以，睇書可以，但係咪將自己當做自己小朋友一樣咁樣樣？係啊，冇錯。OK，慢慢去彌補自己嘅童年，呢樣嘢係冇問題嘅，係啦。但係總之都係嗰句，無論你幾大都好，屋企人唔撫養你，你自己去撫養你自己。當你有能力嘅時候，你去增加你嘅知識，諗多啲嘅嘢，係啦，即係唔係就係諗，你去睇多啲，即係你去親身經歷呢啲咁嘅嘢，對你嘅未來係啦，會好有幫助，我覺得。我都覺認同。好，咁我哋今集就嚟到呢度啦。咁如果中意我哋嘅 podcast 咧，歡迎可以 follow 我哋 Instagram 啦，同埋 First 啦。咁咧我哋咧個 podcast 都會喺 Spotify 同埋呢個小宇宙度上嘅。咁樣嚟緊咧，仲有呢個 YouTube 嚟緊咧，我哋亦都會上線我哋嘅 Apple Podcast。咁咧，大家就可以準時收聽啦。咁我哋每星期一更。每周一更，係啦，每星期三，每星期三，好啦，咁我哋到時再見啦，拜拜，拜拜，拜拜。